開始係玩第一鋪1、2、3木頭人，但係一陣間我就會做 frontman， 所以記得睇一陣間後面啲嘅片啦，因為第一局係呢分落係1、2、3木頭人4多，所以你哋記得睇埋落去啊！好，咁你哋就盡情睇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Pad 電腦神王，今日有 Nathan Lock 一齊陪我拍片。翻嚟，跳舞。Hello。Hello。你哋記唔記得我上集片呢？抽到呢個 Legendary Mask。好，咁如果你哋冇睇嘅，你可以睇翻我段片啦。咁我而家就 show 一 show 俾你睇下我上次花咗好多 Robux 先抽到嘅一套，同埋個褲。我想知我記得我有幾抽咧？我記得片後記得有幾抽係幫佢抽嘅，佢有中到 Legendary 嘅咯。跟住我自己抽到個 Legendary， 佢都幫我抽到個 Legendary 係嘅。好，我上集片係有除埋個頭髮嘅，所以你哋記得頭髮所以你哋一定要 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為咗你哋先花咁多 Robux 嘅啫。佢老死啊！佢要老死。快啲入嚟啦！揀呢個。我揀下我自己嘅。就係25秒、24、23、22、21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即刻入去玩啦！你會奇怪發現呢，點解我好似次次都喺度拍呢段片呢？拍咩片啫？拍 Squid Game X。5個號碼。哦，你會發現點解呢？因為其實我可以講嘅，其實我係可以講嘅，因為我見最近好似都有人中意睇 Squid Game X 啦，我睇下啲 YouTube， 我用唔用 Game Pass 啊？定裝 Player？ Player 決鬥，我哋今次希望可以到最終決鬥。係咯，你今次希望可以最。Gasmica 係你觀眾，你覺得咧，我對住個鏡頭講嘢啊，定係離遠講嘢好啲啊？其實咧，我最中意邊個？我最中意係嗰個1、2、Squid Game， 我哋希望我哋玩到最後一 game， 唔係最後一關 Squid Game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去影手，然後去第一關啦。上啊！跟住我行，去。唔跟你行啦，我係領先啦，哈哈。Hello， 我哋跳舞。走啦，好快哥哥拉歌噶啦。哥哥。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哇。Green light。你死咯。Red light。死係咪啊？係啊，要死就一齊死啊！ Green light。侵線。死就一齊死啦！咁我哋而家就即刻翻返去呢度啦。好，我哋暫時就跳過去 Switch Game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Pad 電腦神王。咁啱啱剪完片之後呢，諗下都係做 frontman 啦，係咪？為你哋開心，我都係做個 frontman 啦。翻屋企啊，應該係你撳錯咗，明明佢撳錯咗，因為我做咗家，我做咗 frontman，你撳錯咗。我做 frontman， 我應該幫你一定要做到。哦，唔係喎，我做 frontman 嘅話，你應該做玩家嘅喎，因為啲人同我講你做 frontman，有冇永久啊？因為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可以知道玻璃橋應該跳邊格。
我都未必到玻璃橋到今日。依家傻傻地㗎。好，等我哋出嚟。幫射死你！要去捉人啦！我唔想留喺房度啊！我想Green light。去咗邊 Red light。Green light。我要切換燈。Red light。個天笠咗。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我特登嘅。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Green light。好得 coin 嘅，應該寫好多人。Red light。應該寫好多人講真。Green light。快啲啊！我要清潔人員啊！轉燈 Green light。Red light。Even though 其實你做唔做到 frontman 啊？做唔到。Green light。錢嚟啊 ！Red light。Green light。哎呀，有人未清潔。喂，我未清潔啊！你未清潔？如果你哋有睇我嘅片嘅話，你哋上集片嘅話，你應該知道有 bug 啲錢跌咗出嚟嘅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唔知嘅，我又跟住。咩啊？你分名應該咁呢個先符合片段㗎嘛？係啊，001號我唔應該揀嘅。得啦，我已經到咗啦，仲未開燈啊！咩？啱啱開燈。你而家做咩未開燈嘅？哦，我知啦。你嗰度係個 back room 嚟嘅。我見到嗰開咗燈啦。你睇下，壯士女人啊！好，咁你等先，覆個 WhatsApp 先。咁如果係你，你覆個 WhatsApp，等我影張相嚟做貼圖先，希望冇熄機。得啦。我要做呢個。大家我話啲好黐線嘅嘢俾你睇，俾你哋睇啦。做咩啊？Roblox 要 Touch ID 啊 ！Roblox 我鎖起咗，避免有人偷我 Roblox。好，跟住我哋就即刻拉開個畫面去 Roblox。好，我哋翻嚟啦，我就俾你哋睇下啦。我哋嘅目標，所以係我自己 iPad 電腦上網。恭喜我今次到70個訂閱啦！死啦！我同學話我70個訂閱，就喺度講粗口。我怕。如果佢有睇 YouTube， 佢睇到我呢個係去讀書啦。OK， 肯定係我同學整嘅，我知道邊個同學整嘅。電腦上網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有6個。Hello, I comment. See you at school tomorrow. 嘻嘻。你好，我評
論說學校見 tomorrow。哦，前空。OK。你串錯咗我嘅名啦！你係邊個啊？3個回覆好似係我喎。係，我用我阿媽個電話嚟回覆嘅。得。好。你睇下，紅，我係姓紅嘅，但係我想講呢，我係姓紅，但係你串錯我個名喎。我唔係紅乜嘢豪，你睇，我唔係紅串豪喎，係咪紅串啊？我唔知喎。呢份。咩啊？佢串錯咗我個名啊！鬼知係邊個咩？佢肯定係我一個同學。你一個同學？聽日返學校就問下佢先。好 ，OK。iPad 電腦上玩影片，4個一個，呢個加咗幾多個訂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Pad 電腦神王。今日我哋會嚟玩 Squid Game X。今次好似係我哋第2次玩。你哋要2、1、10，俾你哋睇下，我買咗落去。好，咁好啦，大家我哋就3、2、1，撳！我跳唔到上去添，一陣間再俾你哋睇下。我跳，點解我行路嘅速度咁快嘅？因為我跳同行路都咁快嘅。跳唔到上去俾你哋睇，咁你繼續睇，買埋多個號咧？唔好，咁呢個夠唔夠？我夠喎。好，咁我哋就呢個利是啦。我又係咁抽。點搞嘅呢個人？仲有乜嘢好睇咧 ？Clean up。我又翻返啦。打嚟打去嘅小 BB。咁呢關冇咩好睇㗎啦，我哋就直接 skip 去下一關啦，拜拜。好，咁大家，我哋而家就去到下一鋪影片。你睇我個 smiley face 啊，點。呢個我唔玩。你搞笑啫。唔好喎。我只能夠求你了。哎呀！呢個地圖有冇改變啊？我應該喺呢度啊。嚇！好，咁而家咧就選3個人啦。翻入房先，睇有邊個人死。點知呢份屋真係退出咗。Oh no！呢份屋退出咗。首先3個人，跟住就係2個人，跟住就係1個人啦。我想咁樣諗，我諗咁樣可以殺多啲人啩，係咪啊？合唔合邏輯啊？1、
把槍指住你。執屍體，你喎仲有？喂，我嘅膠去晒邊啊？冇晒膠嘅。好似真係冇事，冇晒膠。其實我唔知係點樣推人。冇啦，有啊。哇塞！好似冇人處理。等我返入房先，冇人處理。仲可以3個人嘅？哇塞！3個人定1個人好啊？又賺咗1000幾蚊咯！特登同佢跳舞先。哇塞！你真係想死喎！死咗啦！好，咁暫時呢，呢場已經完咗啦，清理完㗎啦。我哋就等下一關遊戲啦。佢哋去晒上邊，咁我返入房啦。好豪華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增加到80蚊。叉定 O 啊？交叉定圓形？韓國嘅文化，呢啲就係韓國嘅文化。圓形過關。喂，點解唔俾我入啊？喂 ，Frenchman 喎。好，咁我哋嘅就係一邊行一路講，一邊行一路講嘢啦。下一關係邊咩啊？我唔係好記得喎，點解你會喺入邊？點去後面入邊嘅你？係喎，可以咁樣玩㗎。下一關係拉繩 ，OK。呢度係分50%同50%嘅，邊個低啲就邊個死。暫時係右手邊大機會啲死。好，睇，好，死晒啦，得，死晒啦已經。你唔俾我清理㗎？清理咯。我冇咁衰啊你，我清理唔切啊。燒，我哋啱拍 fish 啊。應該知啊。我問下呢分咯，睇下佢拍唔拍 fish。喂，呢度入邊幾時死咗個人㗎？應該要巡一次個走廊。好，咁我哋返去房睇下一關遊戲係玻璃橋。OK 啊，玻璃橋，我知道方向啦。
觀眾，如果你想要我下次玻璃橋揀邊個係啱嘅話，唔係邊個係錯嘅話，你哋就喺留言區，歡迎喺留言區講。跟住我啲同學睇完呢條片之後呢，又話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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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，係咪呢？佢哋睇到呢條片 ，it's bad。等你分咯 ，1啊，2啊，3啊，4啊，5啊，你會唔會自己都唔記得啊？7啊，8啊，9啊，10啊，得啦，整完㗎啦，開始。去。出去，唔使出去嘅，喺房度咪幾好。佢哋都冇人。出嚟嘅。你咪留喺呢條手機袋度咯。好慘啊你！我喺上面先可以睇到有邊個人跌咗落嚟噶嘛。但係好難睇啊嘛。係咪？係啊。我記得啲 glass， 你睇下，紅色咪係咯，紅色咪係 back 嘅咯。你咪上面袋咗咯。點解冇嗰個新遊戲嘅？我上次有㗎，而家冇嘅。出！佢應該會跳隔離嗰邊嘅。咁我就話俾佢聽係你嘅，佢哋應該係右啊，叫佢跳右。唔係啊，唔係呢個右。啲人跌晒落去嘅。WhatsApp 跳咗。我好似打錯字。嚇？做咩啊？最尾冇人生存。北格！哇！成大筆錢跌晒出嚟啊！點解又係冇人贏啊？揀咩啊？我點解好似每次拍片都唔俾你睇最後一關嘅？好，我係會堅持俾你哋睇最後一關嘅。唔係啦，我會堅持俾你哋睇最後一關嘅。如果想睇到最後一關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到呢個啊，呢段片啊，好唔緊要。我加多一個訂閱嘅話，我就繼續拍呢段片。但係如果我冇加，我暫時未加訂閱嘅話，我暫時就唔會出 Switch Game X 㗎啦。所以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集再見。